老少皆宜，酸甜可口。胡蘿蔔土豆番茄排骨湯。準備2個新鮮嘅番茄，1條胡蘿蔔，我中意買啲有泥嘅，咁樣顯得更加新鮮。2個土豆，土豆揀啲黃身啲嘅，咁樣會更加好味。然後我買咗1斤鱔骨，鱔骨唔會太肥膩，比較適合夏天煲湯。另外仲有1條金銀粟。開始準備材料，紅蘿蔔同薯仔都要洗乾淨啲泥。然後批平備用。洗乾淨，批好皮啦，滾刀切塊備用。番茄搣咗個頂之後，對半切開。中間嗰個頂記得去咗佢啊！呢度有好多農藥殘留嘅。1開4切開備用。粟米去咗啲衣之後，切段備用。凍水落鑊，先將啲鱔骨飛水。吸蓋煮滾之後，去咗表面嘅浮沫。然後撈起備用。開始啦，將我哋頭先準備嘅湯料：粟米、番茄、薯仔、紅蘿蔔、
仲有飛過水嘅鱔骨一齊放喺個湯煲度，俾多一片薑添，加入凍水，吸蓋煮滾佢。水滾之後，大火先煲半個鐘。大火煲半個鐘之後呢，啲湯料開始出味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轉細火，1個鐘之後，成個湯啲湯料都已經出晒味啦。咁我哋再放少少鹽去調味。一煲酸甜醒胃嘅家常老火湯就咁就煲好啦。材料簡單，大人細路都啱飲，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share俾朋友。